姐嘅出聲，哥哥你出聲啊！我同你講啊，嗰啲有2個家姐嘅家庭啊，只要個家姐你第一眼睇到弟婦係唔啱嘅，以後個弟婦做乜嘢佢都係睇唔啱嘅。佢而家唔會同你道歉，以後都唔會同你道歉。嗱，我就算俾你原諒咗你2個家姐呢回事啊，到時你個家姐睇到你買啲乜嘢啊好食㗎，你個家姐覺得呢個弟婦都唔配有個咁好食嘅，佢就會有意見。你點解會咁樣認為嘅？呢個心想事成。我老公都有2個家姐啊，佢日日睇住我我搵份工，佢話工資咁低，跟住話呢個弟婦又配唔起我老公咯，即係配唔起佢細佬。優秀嘅咩？我老公佢係個退伍嗰啲咯。哦，所以佢哋樣樣都唔夠佢優秀係咪？跟住佢即係我老公佢比較高啲，佢又覺得我矮又配唔起佢。咁都得？定有咧？跟住佢覺得佢咩退伍好叻啊，跟住佢覺得你又唔係退伍嘅，你又配唔起佢啊咁樣。咁就反正個老公佢就即係佢自己細佬，佢點睇都優秀，跟住咩人冚世界人都配唔起佢咁嘅心態。反正佢就心思想拆散你，即係個老公聽個家姐講，即係以後只要你喺呢度，俾你個弟婦知道你做乜嘢，即係你食啖飯食多啲，佢都覺得你唔配嘅。反正你係唔會有好日子過嘅。只要個老公唔離開個家姐，即係唔會反駁佢，一日都黑我家姐，你就唔會有好日子過。所以你係唔好翻去話俾佢聽。你翻去即係話簡直係佢嘅翻版啊！勇姐你而家係統領晒成個家族嘅，你話好似你嘅翻版，你咁講。即係我唔講話你消費觀啊，你買啲自己中意嘅嘢啊，乜嘢咁樣，即係你買扎花翻屋企搽，佢都話乜你拜山啊咁。咁噶，連呼吸都係錯。你食飯食都啖都係錯。菠蘿包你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定係咩問題啊？有好多人有嗰個心想事成咧，佢同佢哋經歷差唔多。呢個小 M 佢話。菠蘿包你係語言啊？你係咪識別唔到啊？我贊成啊，心想事成講啊，就算佢第日咧翻到屋企咧，就算着條吊帶衫咧，佢都話佢不守婦道嘅。真係會嘅，呢個係真嘅。我好贊成呢個心想事成講啊，呼吸都唔啱噶，話俾你聽。你唔離開你2個家姐咧，你真係永遠你冇，即係你2個唔使自己過日子噶，話俾你聽。其實係阿哥哥話，其實係最緊要係睇你嘅態度嘅啫。我邊個都唔睇得多，睇你嘅態度。你嘅態度係你俾人哋感覺就係我細佬容易俾人哋呃嘅，未強大起嚟嘅。然之後你覺得人哋會覺得我呢個弟婦咧係即係呢個弟婦唔係好人嚟嘅。因為你自己都唔能夠強大，你自己嘅事情都唔能夠解決。如果你話阿家姐，我唔該你唔好理我哋2公婆嘅事，我絕對信任我老婆嘅。咁你老婆使咩受咁多委屈咧？啱唔啱啊？唔係啊，小圓姐姐，你係唔知道啊？佢啊咩事啊？佢就企住佢姐姐，佢2個家姐背後就唔出聲噶。哪怕佢2個家姐打我嗰時，屈我嗰時啊，佢都唔出聲噶。佢就係俾佢嘅家姐放肆咁樣去打我啊！你知唔知啊？我今日上嚟咧，應承佢上嚟，我以為佢會同我道歉，佢自己知道自己錯啦。但係佢你睇冇一句對唔住，冇一句道歉嘅話，明白啦？其實你仲係唔死心嘅，仲係對佢對佢有期望嘅。哥哥你喺唔喺度啊？嗱，我哋和平啲講嘢啊。其實講真嘅啦，你話啦7年啦，係咪同佢7年啦？我而家好唔容易有咗，係咪啊？咁佢都係唔容易嘅。咁我一開始我就諗住係咪先？咁佢畢竟係個細蚊仔嘅爸爸啦，我都唔想細蚊仔一追晒就冇爸爸啦，係咪先？我就諗住佢會悔改，我係對佢有希望噶，真噶。我唔想細蚊仔一出嚟就冇爸爸。但係我想問下你大姑奶咧，你家姐願唔願意連上嚟啊？哥哥，佢家姐一定喺度聽住。